跟住落嚟，我哋做盤長結。盤長結咧，咁我哋要準備大頭針啦，呢一個細嘅卡板啦，我哋嘅指示牌啦，咁而家我哋先將個頭頂放好，吉咗針先。呢個就係1號啦，咁啊固定埋呢邊先啦。好啦，先固定好，然後咧第一個步驟，向頭喺右手邊兜一個圈，攞支針兩條一齊交叉吉住，咁就可以起埋隔離嗰支針。再重複，擺佢隔離，去3啦。3兜一個圈，後邊就係4啦。而家我哋都係將佢交叉線，兩條線，目的係兩條線都吉住佢，起到嗰支針咧，咁佢就唔使咁亂。咁做完兩個圈，即係做完第4個步驟，咁我哋就要換另外一邊線咯喎。呢邊係暫停嘅，我哋反轉佢。而家呢個係背面啦，背面頭先就會去到4，而家就係5咯喎。5係反轉面嘅呢邊，然後兜一個圈，後邊就6啦。又係兩支針釘埋一齊，支針唔起都得嘅，但係起咗支針咧就冇咁混亂。咁我哋跟住咧，而家其實咧，我哋係做背面第5。後邊上返嚟6、7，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向前，好啦，交叉完之後，呢度就係8啦，再落後釘。8，然後就去返隔離9咯喎。呢條線咧係咁樣過嚟嘅，咁我哋條線咧佢就係咁樣放嚟呢度。咁呢個咧固定個9先，好啦，9
9落嚟，呢個要穿過喎，咩意思咧？原來咧就要穿落去裏邊嘅，呢條係要穿落去呢個位置。9、10，有一張針。呢次我唔起針啦，跟住個隔離就係11，兜落去都係要穿過去，穿過呢條底線。12，好，跟住，咁呢條12咧，我就穿埋呢條繩，過埋呢個底。好啦，呢條咧就唔好理佢咯喎，我哋去返第一條線。第一條線我哋做完4之後咧，就會去。就係由呢一個位，頭先暫停完啦，就去13，即係話呢個位啦。去到13，就有咁我哋咧13同埋15。都係要挑底嘅，挑底嘅意思即係話，我哋要喺挑下面條線咯。咁我哋其實係你知道你假如唔明喺邊度要挑落去，咁你睇返佢兩邊係凸上嚟嘅，中間呢度就要凹落去咯，就喺呢度上返嚟啦，然後就喺呢度出返嚟啦。咁樣啦，然後咧都係要過底嘅，好似織網咁咯。而家好明顯見到佢哋係每一個都有好似隔網咁樣嘅，咁去到背面一樣啦。見到佢第一條係喺上面嘅，咁我哋就要咁咯，挑底嗰條咯。好啦，上到呢度，我哋就要吉針咯喎，固定返佢去隔離。而家其實係做緊第15㗎喇。15同頭先呢條係一樣嘅，即係話而家我哋要挑底啦。
個就係挑底啦。穿過呢度，反轉過嚟，就跟呢條啦，跨過，然後就喺呢度挑啦。然後又係呢邊挑啦，好啦。然後將呢條穿埋落去呢個位，而家我哋就隔網完成啦。而家我哋檢查啲隔網靚唔靚，隔網靚唔靚 ？OK 咯喎，而家我哋可以拆釘。拆釘嘅同時呢，我哋會發現有啲圈，呢兩邊我哋睇返呢兩個圈，即係呢兩邊，上邊兩個圈就係上面嗰兩邊，下邊就係下邊。咁我哋呢啲位咧，一陣間其實係要掹出嚟嘅。如果你驚你唔記得邊啲，咁你可能你要釘住或者係整一啲記號啦。但係嗱，我哋記住呢六個圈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其中喺一邊褪翻嗰塊板出嚟。褪翻嗰塊板出嚟，係咁嗰6個圈仍然喺度嘅喎。咁我哋首先我哋就攞翻呢兩個圈啦，然後上下，咁即係話我哋呢度。褪翻嗰6個圈出嚟，齊咗就大致啱㗎喇。要再靚啲，就要慢慢調整啦。OK。